城嘅環節啦。咁 Icon CM 咧，亦都係泰國其中一個好大嘅商場啦。本來咧，我哋都冇諗住嚟嘅，大家亦都冇發現我哋好多嘅片咧都係室內嘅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小女咧第2日咧就興嚟到住啦，所以我哋改晒行程，多數行商場。咁亦都咧，因為 Icon CM 本身嚟我住嘅地方亞郊咧係唔近嘅，但係我已經改晒啲行程，因為怕佢再中暑咧，我程咧搭 Grab 嘅，所以去邊度咧冇乜分別，反正都係搭的士。咁咧其實就幾好行嘅。最近咧仲搞緊北海道節，咁喺掛住日本又未去到嘅時候咧，喺呢個 Icon CM咧就可以見到一個日本人。Icon CM 咧其實咧有個好好嘅地方，就叫縮市，係一個室內嘅水上市場。咁咧有啲似澳門威尼斯啊，即係全部嘢咧搭出嚟假嘅。咁但係咧有冷氣、安全、冇小偷，又乾淨企理，又有少少打卡位。咁對於我哋咧呢個行程咧好少外出嘅我哋咧就非常之適合。你睇到其實一般市場有啊市集有嘅嘢咧呢度都會有嘅。當然有好多人話喂 Icon CM 水上市場貴啲嘅喎，貴啲咪貴啲咯，喺泰國都係平啊嘛。當然你哋有權利去一啲更加地道嘅、更加文式嘅嘢，咁就攞嚟睇。船片啊，睇過船片啊，哇幾年都好鬼難，咁所以咧後嗌都會輸手。咁呢度咧真係咧就比我之前行嗰幾個商場咧，真係人頭湧湧喎。究竟係啲人中意嚟室內水上市場啊，定係咧呢個特別吸引咧？我就唔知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行咗咁多大商場咧，縮CM咧呢度可以話係最多人流嘅。咁我亦都有見到有團咧會行過嚟啦，甚至有啲東南亞團咧，我記得好似印尼西亞嘅團咧都會過嚟呢度行嘅喎。咁你見到好靚，好多打卡位，好乾淨，好企理。嗱，你見我哋咁多條片，呢個商場咧都算最多人行。咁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啦，下一集再行曼谷俾大家睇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啊！及觀 club。premiumbeat.com